今日咧帶大家嚟去睇更加多關於澳門人嘅創業嘅小故事。十發居究竟點解髮型屋都會用全屋過濾呢？你都想知，我都想知啊！帶大家睇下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咧好歡迎去邀請到十發居嘅負責人棠哥咧，去同我哋分享佢哋咁多年嘅創業故事。你好，我係十發居阿棠。我見到即係呢一條街都有好多唔同嘅髮型店啦，你覺得點樣先至可以令到人哋記得十發居呢？我喺呢度嚟講開嘅時間係最長，當時同一個位置，但係我係20幾年之前先係喺呢度經營嘅啫。咁我哋係希望我哋自己做到比較上好少少、專業少少咯。咁我哋不斷用嘅產品啊，唔會話破壞頭髮本身嘅髮質啊，各樣嘢咯。咁如果係我哋嘅客戶想嚟到十發居，你覺得最推薦佢哋做啲乜嘢？例如我哋嘅植髮啦、做色啦，同埋嗰個護理都係 OK 嘅。都知道你有用正能量科技嘅淨水啦，我哋覺得點解頭髮都要用淨水嚟去處理呢？因為本身我屋企有用開你哋嘅水，沖完涼或者自己洗完面之後，感覺到個皮膚都幾舒服喎。咁我不如鋪頭改變埋啦，用埋啦。其實個月費又唔係話真係負擔唔起，咁我就用咗由2020年開始改用咗淨水嘅。咁我會覺得對頭皮同埋頭髮個幫助都幾大嘅。咁頭皮過敏嗰方面係少咗啦，因為而家好多護髮嘅產品，譬如我哋而家用緊嘅納米焗油都好，佢都比較上對水質嘅要求都幾高嘅。如果個水質唔合乎標準呢，佢會響機或者停止運作。所以我哋會選用咗你哋公司嘅品牌咯。